Hello，大家好，我係 Johnny。OK，今日咧就同你講解呢個 Casino 嘅一個超級 Omega 3呢個 Superfood。OK，so 嚟講咧就係呢一個好特別嘅一個Omega 3啦。OK，so 俾你睇一睇啦，呢個咧係 Casino。咁佢本身咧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魚油，佢本身有分魚同埋齋嘅，即係講佢用一種叫做海草嘅 algae 嚟做啦。OK，首先我想講呢個係咩公司先？呢個 Casino 本身咧佢係響market已經係有20年噶啦。咁咧呢個公司本身咧佢係響呢個瑞典嘅。咁除此之外咧，佢本身都係一個上市公司。咁嚟講咧已經係有100幾個國家係有呢個產品噶啦，唔係10個，唔係20個，係成100個國家。點解會咁受歡迎咧？因為佢有一個好獨特嘅科技，就係能夠令到你可以吸收佢嘅魚油。OK， 咁嚟講咧，除此之外咧，係咪佢呢個產品咧獨特嘅地方咧，佢仲係可以拎嚟做測驗嘅。比如講有啲人佢哋有食魚油或者 Omega 3，咁你身體夠唔夠咧？冇人知噶嘛。所以點樣咧，就係有一個叫做 test kit， 就係可以測試嘅。OK， 所以佢測試咗咧，到時佢會將呢個成績，即係你嘅血，會寄翻去呢個 Sweden 嘅。OK， 咁嚟講 ，OK， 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人咧本身咧都係為咗幸福啦。咁幸福嘅根基係咩咧？就係一個字叫做健康啦。所以如果冇咗健康咧，真係你食好食嘅嘢都冇味道啊！又或者係有啲人眼有時啦，有啲係中風啦，或者有啲係面對咩疾病嘅問題等等啦，係呢啲嘢冇人想發生嘅。但係咧，你身體喺度發炎即係 information 係冇人知嘅。所以講呢個咧我本身我做開呢個叫做健康嘅事業已經14年，所以做咩我會做呢個產品咧？係原因係因為覺得佢真係世界上係可以講係數一數二嘅 Omega 3，唔係普通係數一數二。OK， 咁嚟講佢嘅科技咧係 very good 嘅呢個公司。OK， 咁除此之外咧，嗱你可以諗一諗，點解而家人咧會越嚟越唔健康嘅？即係講個科技去到咁高啦，而家去到 AI 啦，即係好多嘢都已經係機器做晒咁滯啦，又人口又咁多咯，去到80幾億。咁你講點解人而家越嚟越咁多病痛咁嘅問題咧？呢個係有少少嘅關聯啦。OK， 比如講而家好多我哋食物嘅都係加工啦，加工之講佢而家人口多嘛，冇辦法噶嘛。你人口咁多就唯有好多嘢都係加工啊，放好多 preservative 啊、顏色素啊咩落去啊，嗰啲味精油鹽啊咁就放去做呢個加工食品啦。有咩係冇加工嘅？咁除此之外咧，仲有我哋嘅日常生活咧，我哋嘅呢個 Omega 3係嚴重唔夠嘅。咁除此之外咧，就係人咧，即係機器代替晒嘛，揸車你而家都淨係撳嘅油門，都加紙又唔使放，又唔使食，甚至乎將來揸車都唔使即係 AI 幫你揸車好多嘢都機器代替晒噶咯。所以人咧就少喐動、少運動，成日坐，然後咧又冇運動，又冇飲水，最重要就係捱夜，同埋成日搞手機，Facebook 啊，細路仔就一味打 game 打 game 就傷害佢眼咯，等等咯。所以就呢啲種種嘅問題，加上而家人咧就係壓力比以前嘅多啦，開心就比較少啲。所以講就係呢啲種種原因咧造成我哋嘅問題啦。就比如講有啲係高血壓啦、糖尿病啊、膽固醇啊，仲有血管塞啊，即係 cancer，仲有我哋嘅脂肪肝，好多人有嘅脂肪肝，劈酒啦，夜晚去劈酒，夜瞓同埋壓力大，同埋食好多煎炸爆炒啊，同埋有一日好興係飲嗰啲珍珠奶茶啦，即係好比較甜嘅嘢，你種甜嘅呢個飲品，因為會上癮噶嘛甜，所以講嘅人咧好多都係夜晚好難去瞓覺、失眠，同埋有憂鬱症啦，有呢個動脈硬化，仲有種種唔同嘅 cancer 同埋眼嘅問題係好多嘅嚇。而家眼嘅問題唔係開玩笑嘅呢樣嘢。OK， 咁嚟講咧。曾經咧有一個460年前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哲學家，佢本身咧都係一個健康大師，叫做希波克拉底。OK， 呢個人講句説話，俾我哋嘅食物成為我哋最好嘅藥。OK， 或者係俾你嘅藥成為你嘅食物。簡稱嚟講，你嘅食物，你所食落去嘅食物就係你最好嘅藥。因為咧，有時藥咧唔一定可以解決到問題，即係我哋所講嘅睇醫生啦，除咗有急症冇辦法睇醫生，但係如果你有啲問題，比如講有時面對一啲好似係中風，唔係中風又影響到糖尿又高，陣間眼又睇唔到啲問題啊，我有陪過一個牧師去睇醫生，就係咁啦，即係飲食冇照顧啦，成70歲就搞到咁樣好嚴重，去到醫院我陪佢去1個禮拜去2輪醫院，一去到先頭加3粒藥，加完3粒藥，然後眼有時又加多2粒。加完2粒，陣間又瞓唔着，又加2粒；陣間前列腺有問題，又加2粒；陣間你嘅嗰啲咩膽固醇啊，又唔知糖尿問題，又加多3粒。我一日食10幾粒，係解決唔到問題嘅。你有乜食落去腎？我哋講我哋嘅腎都會循，佢都會投降，係咁簡單。OK， 咁嚟講咧。
所以講你最好嘅食物就係你嘅最好嘅藥就係你嘅食物啦。OK， 除咗食物之外咧，人咧要俾自己開心啲，要俾自己睇開啲，同埋基本上大佬做一做運動啦，每日俾自己流一流汗。OK， 做一做運動呢個係非常重要嘅。OK， 首先講點解而家人會面對咁嘅健康問題咧？第一樣嘢就係因為而家嘅食物係好多加工咗嘅食物，呢個第一啦，冇辦法，人口咁多，係咪加工？就算雞嚟講，都係聽人講唔知未到一個月就可以出嚟噶啦，差唔多10零20日就變一隻雞噶啦。食物好多嘢都係變到我哋叫做改開嘅基因啊，改開基因嚟講變咗嗰啲嘢種出嚟，蟲食佢啊都死咁簡單啊。所以講同以前嘅食物唔一樣，以前食物好天然，我哋食嗰啲係比較天然嘅嘢 ，natural 嘅嘢，好少加工，所以就係呢個原因啦。咁樣嚟講咧，其實咧，如果我哋嘅身體嘅omega 3唔夠啦，因為我哋而家食嘅嘢咧係好多壞油即係好似炒、煎、炸、爆、炒嗰啲油啊，喺我哋身體係出唔到嚟噶，好難出噶呢樣嘢。同埋 omega 6好高，非常之高，變咗 omega 3咧係完全唔夠嘅。首先我同你講咩叫 omega 3啊？omega 3本身咧，嗱呢個就係一個學問啊！呢個我係研究咗好耐。omega 3本身咧係佢有邊度嚟嘅咧？比如我哋可以講話係一啲植物嚟嘅啦，植物就係一啲乜嘢其他咩沙叉、熱刺、柯呀嗰啲等等啦，但係嗰啲佢俾到你 omega 3咧入邊係 ALA 啫，咁 ALA 本身咧佢係俾到你，比如講 ALA 啊呢度啦，佢轉換你可以用嘅 DHA 咧係得嗰3%左右嘅啫，即係講你食好多落去，但係你用得嘅嗰個靚嘅油啊，就係得個3%可以轉換到 DHA 同埋 EPA。咁我想同你講咩叫做第二個 omega 3重要嘅係咩？就係 DHA 啦。DHA 係咩咧？係喺我哋嘅頭顱俾我哋嘅 BB 啊，嗰啲懷孕嘅都係好需要呢個 DHA 嘅，就係因為佢哋需要到補腦，我哋嘅腦需一定要呢個 DHA， 因為我哋成個腦咧60%咧都係油做嘅。OK， 咁嚟講，除此之外，我哋嘅眼咧都係需要 DHA， 眼需要好多呢種特別嘅靚嘅油，係 omega 3先有嘅，仲係要指明係 DHA 先有嘅。咁除咗嚟講呢樣嘢咧，仲有我哋嘅皮膚問題啊，都係會受影響，啲皮膚病啊等等啊，牛皮癬濕疹一大堆，就因為 omega 3唔夠，其中一個因素。咁除此之外咧，就會影響埋你嘅肝啦等等啦。咁嚟講仲有另外一個咧，好重要喺 omega 3嘅家族咧，叫做EPA 啦。EPA 係咩咧？佢本身咧呢個嘢咧係一個好高嘅抗發炎嘅嘢。如果你身體夠咧，你身體就唔會發炎，同埋咧佢對你心臟好。所以做咩咧？打下病變燈一下會即係講。心臟會阻塞一下塞，點解？就係因為佢入邊血管塞咗，佢都唔知道，所以呢個 EPA 佢能夠幫助你嘅心臟，同埋幫助你嘅血管嘅問題阻塞嘅問題。所以咧 ，omega 3係非常非常重要嘅。簡稱嚟講，你全身都需要去。再簡稱嚟講 ，omega 3佢重要到一個咩階段咧？就比如講你嘅身體有6000萬億嘅細胞啊，我唔理佢紅細胞好白細胞乜，好多細胞6000萬億嘅細胞，每一粒細胞嘅細胞膜嗰個細胞膜啊，呢個細胞膜咧。就係用 omega 3做噶啦，所以非常重要。OK， 咁嚟講咧，嗱，如果 omega 3佢唔夠咧，你入邊嘅每一粒細胞啊，從頭到腳6000萬億嘅細胞，佢唔夠 omega 3 OK 嘅情況咧，佢就會令佢嘅細胞呢個殼咧就會好硬啊，呢個細胞膜佢出邊嘅膜，咁好硬之外咧，佢就會硬到啊，佢吸收營養好難吸收，糖分好難吸收。OK， 佢嘅營養，佢要嘅嗰啲水分啊等等乜嘢好都好啦，佢都需要食嘢啊嘛，好難去吸收。同時間佢排毒都好難排出嚟，即係簡稱嚟講，你食嘢好難食，有屎又好難去屙出嚟咁嘅意思，就幾痛苦啊！所以啲 omega 3好重要。如果你嘅細胞膜身體啊6000萬億嘅細胞膜，全部都係用嗰啲煎炸爆炒嗰啲油嚟做咧，哇！你睇下，全部都係壞油。所以講咧，你一定要食足夠嘅 omega 3，好有利將你嘅壞油排出嚟，將你每粒細胞改變佢。當你細胞改變咗呢個形態咧，佢就能夠好快吸收營養，好快吸收營養。同時間佢會將佢嘅廢物好容易咁排出嚟。OK， 所以呢個係主要最重要嘅因素啦。出邊係冇人同你講嘅呢樣嘢。OK。咁嚟講咧，就比如講佢入邊咧呢個Cecino咧，佢有一個特別嘅 test 咧，就可以 test 到我哋嘅身體 omega 3夠唔夠。如果夠嘅人，以前嘅年代人咧，一 test 係3:1，即係意思即係講你嘅3咧係 omega 6， 1咧就係 omega 3，就係夠啦，正常嘅細胞啦，咁啊，如果你一 test 出嚟21:1咧，意思即係講你嘅 omega 3係嚴重唔夠，你個 omega 6太過高咗，高到改輪，搞到你全身發炎緊，你都唔知。咁呢個都算好啦成績。我同你講，有啲人尤其食齋嘅人
或者食齋嘅人啊，咁你食齋嘅人肯定身體唔夠 omega 3噶嘛，大佬，你唔夠啊？要我一個朋友去量，點知你知幾多？180:1，都未睇過人哋咁緊要高，直頭 omega 叻到少到已經完全唔夠，發炎，所以身體好多病痛嚟緊，佢都唔知咩事，一味食藥係解決唔到問題嘅。OK， 所以嚟講嗱。首先咧，有啲講，喂，我食緊義油嘅喎，咁冇問題嘅，咁你可以做一個 test 嘛，公平啊，啱唔好？你講你食咗好多好靚嘅頂級義油，比如嗰啲義油 made in German嘅、日本嘅，或者係 made in 即係好多勁嘅國家都好啊，你冇 test 你點知？所以講咧，我哋嘅公司咧就出咗一個叫做呢個 Cicino Balance Test。呢個 Balance Test 咧，一盒咧係咪入邊有晒所有嘢啊？即係講你一盒入邊有呢個針啊，直頭可以落到去你嗰個酒精袋都俾埋你嗬，就咁樣一撳落去，咁樣你嘅血咧就可以滴響佢嘅嗰個特別嘅紙嗰處，滴兩滴啫。咁樣嚟講咧就好似驗血糖啊嘛，好簡單啫。咁一滴喺嗰處咧，就將呢個紙咧就 send 翻去呢個 Sweden挪威嗰邊，佢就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呢個好特別嘅呢個實驗室啊，係幫你去睇下你入邊 omega 3夠唔夠 ，omega 6有幾多，同埋 omega 9，好仔細咁俾你知。通常啦，我同你講啦，我哋嘅數據啦，我哋已經測試咗150萬人 ，OK， 即係1.5 million 嘅人啦，測試咗啦 ，OK， 呢20年入邊係97%嘅人咧係唔合格。簡稱嚟講，有100個 test 啦，係97%係肥佬晒嘅。咁簡單，因為點解會肥佬咧？嗱，陣間我會同你講咩原因咧。OK， 首先呢個公司咧就係好出名嘅，喺連嗰度哈佛大學同埋呢個劍橋大學同埋英國嘅牛津大學都係喺嗰度，即係同佢有合作嘅關係，因為佢係專門 test 呢個肝血，即係你嘅血佢唔使多，淨係好似驗血糖嘅少少嘅血滴去佢嘅紙嗰處，佢就寄翻去呢個挪威嗰邊，佢就幫你 test。佢科技咧係頂級嘅，如果唔係做咩呢種美國麻省大學呢啲哈佛大學都俾你 test 得冇，所以係有一定嘅科技喺嗰處嘅。OK， 嗱，咁下一個咧就係，因為我就同所講啦，所以講有100個人 test 97個係唔合格嘅。點解會唔合格咧？點解全世界去 test 過澳洲、中東啊、亞洲、非洲咁多國家都唔合格？係咩原因？嗱，我唔係 test 100個人啦，總共 test 咗1.5 million 個人，97%嘅巴仙率嘅人係唔合格。omega 3係嚴重唔夠嘅。點解咧？嗱。如果 omega 3佢平衡咧，係咪我哋嘅身體嘅機能咧？第一，我哋大腦就會好好啦，即係老人痴呆症啊、柏健身啊、嗰啲壓力啊、憂鬱症啊就會減少啦，頭髮靚啲啦，皮膚肯定靚嘅呢樣嘢，皮膚病嘅問題啊，皮膚病啊，記住啊，仲有你眼，因為我哋嘅眼好需要呢個 omega 3嘅。咁除咗你嘅心臟問題啦，仲有你嘅皮膚夠唔夠彈性，因為皮膚係油做噶嘛。但係我哋需要嘅油咧係好油，同埋我哋肝咧需要好係嘅油係好油，因為只有好油先係做到好嘅膽固醇同埋好嘅荷爾蒙。你明我講咩冇？意思嚟講，如果你沖美碌，你嗰個水喺廁所撈上嚟嘅，或者係冇隔過嘅喺廁所嚟洗咗手啊，流出嚟嗰啲水咁樣，你嚟沖美碌咁樣，成杯美碌都唔使咁飲啦，都有啲味道啦，係咪先？就係呢個原理啦。所以你一定要用你嘅身體用最好嘅油，就 omega 3嚟做你每一個細胞嘅成分，同埋你每一個地方都需要油。你嘅腦，尤其是你嘅腦咧，係6到10到70%都係油做嘅。咁仲有一樣咧，都影響你關節問題。咁嚟講咧，嗱。所以講一講先，我一個朋友咧就食咗 omega 3呢個，試咗成2個月啦。佢以前行下路腳都會痛嘅，嗰個腳嗰個膝頭哥，點知食下有，點知可以行好耐都唔會痛喎！哇，呢個真係勁！我做一個朋友咧，又係60、70歲啦，佢有一樣咁咧，佢嘅呢個 L4、L5 尾龍骨咧就出咗事啊，咁樣成接近70歲咁樣啦，69到70歲係一個 ND 啊。咁嚟講咧，佢就要開刀啦。我覺得開刀都要幾十千啦，60千啦，一刀一擺唔得，第二擺都要俾多60千，100幾200千咁俾啦，冇辦法啦，所以佢未開刀之前就試 omega 3，點知試開成3個月啦，佢跟足我哋嘅 formula嚟飲咧，佢嘅背後邊嘅痛咧已經少開90%先，唔使開刀，所以係 very good 嘅一樣嘢啦。OK， 我只可以講我哋嘅身體好多機能咧係需要靚油嚟做嘅，就好似你架車一樣啦，你打嘅 engine 咧好多要換黑油啊，換靚嘅油啊，就係呢個原因啦。OK， 咁嚟講咧，嗱，你睇下我哋嘅公司本身咧，佢呢個 omega 3咧係唔係普通嘅油，係特別一個 formula，係來自好多呢種科學家，睇有冇？全部都係科學家有研發嘅，所以我哋嘅公司已經20年喺呢個 market，係喺 Sweden 咧係好出名嘅公司，專門做呢個 omega 3。咁我哋 omega 3咧本身咧呢個油咧係從全世界最出名嘅挪威嗰度嚟嘅，挪威係最出名就係 omega 3啦。OK， 咁佢有咩特別嘅科技？點解我哋所講97%人都唔夠 omega 3咩原因咧？嗱，請我會再講。嗱，呢度咧睇佢科技，佢做到咧，佢研究到要一個好嘅油咧，首先入邊咧有60%嘅油，40%咧佢係侵咗呢個好初級
冷壓嘅呢個橄欖油，我哋叫 olive oil 啦。咁嚟講，如果你基督徒你知啦，喺聖經嚟講，佢哋最中意用橄欖油啊、飲啊，又食麵包點嚟食啊，又拎嚟咩放頭髮啊，又搽皮膚，拎嚟按立嗰啲恩膏咁啊等等。點解神會俾佢呢個油咧？有原因嘅，所以佢哋科學家都有研究咯。原來將呢個魚油加埋呢個橄欖油溝埋一齊，我唔知點樣溝啊，我唔係科學家，即係佢哋嘅科技啦，就整到呢個油咧能夠Omega能夠保存好耐，即係講佢入邊有抗氧化嘅功效。簡稱講佢試過一樣嘢就係喺麥吉咯，喺麥吉咧佢試過好多即係出邊嗰啲魚油咯，去淨單魚油啦，就 test 過晒咯，成個呢個法馬斯去買晒呢個 test， 點知入邊咧有70%嘅油咧，好多都係已經氧化。氧化意思講，你一打開嚟咧，入邊已經有啲係50%氧化咗，有啲40，有啲60，有啲70。所以講有10樽咧，有7樽咧已經係氧化咗，佢保存唔到嗰個 Omega 3啊，好容易臭，即係簡直講唔係叫臭，好容易變質，變咗質咧，變咗佢 Omega 3冇咗。好似你哋飲 orange 啊，你啱啱打個 orange 就好多維他命 C 咯，啱冇？但係如果 orange 你等開5日後先飲啊，你飲落去 Omega 嗰個水嗰個維他命 C 都冇咗嘛，就係咁嘅原理啦。OK， 所以講呢個特別嘅地方咧，佢嘅 formula Zizino balance oil 嘅 Omega 3就係佢能夠第一樣嘢保證呢個你打開咧佢係唔會氧化嘅。OK， 所以講佢係能夠保存到95%以上係唔會氧化。第二個特別嘅地方咧，飲落去身體咧，佢可以保存到35個鐘頭喎，係俾你慢慢吸收嘅。佢呢度有做嗰個報告咧，如果你係食嗰個我哋叫零加油咧，零蝦油啊，佢係5粒鐘頭嘅啫，或者係我哋叫做嗰啲Omega 3嘅油咧係9粒鐘嘅啫。但係我哋嘅去到35粒鐘佢會運傳到你全身嘅細胞足夠嘅時間，俾你細胞吸收到呢個靚油，而且吸收率係去到90%以上。嗱，我講啦，唔係9%，唔係19%，係90%。OK。OK， 所以講呢個佢特別嘅地方，呢啲全部咧都係有科學去研究嘅。咁除咗一樣嘢咧，嗱你睇下，做咩講佢嘅呢個藥咁特別咧？除咗有侵開呢個我哋叫做 olive oil， 佢入邊咧，你睇佢嘅嗰個 Omega 3嘅 gram 數啊，佢 Omega 3咧，佢已經又係特別去深海選嘅4種細嘅魚，係有原因嘅。佢選呢4種魚入邊先能夠侵到 Omega 3入邊嘅 DHA 同埋 EPA 係平衡嘅。OK， 平衡，因為好多人平衡嘛，好多佢係嗰個EPA 好高，嗰個 DHA 係好少嘅。佢不但只有兩個，佢喺家族入邊咧，仲有一個 DPA 佢都有埋。DPA 咧，佢呢個一匙羹咧，係咪一匙羹啊？佢入邊已經有開150 mg 嘅 DPA。DPA 嘅意思即係講咧，佢能夠使到你嘅 EPA 同埋 DHA 嘅效果增強，同埋修復你嘅血管，有咁樣嘅一個功效。咁除咗嘢，你有聽過 Omega 7未聽過咧？嗱，我哋呢個魚油入邊就有 Omega 7啊，而且佢 mg 去到700 mg 嘅 ，OK， 咁樣嘅700 mg 咧，先至係夠濃縮，先至係夠功能性 ，OK， 咁咧佢係特別咧就係抗氧化，仲有幫助你保護你嘅保護膜啊 ，OK， 咁除此之外咧，嗱我都講過啦 ，EPA 本身係抗發炎嘅，對你血管好，同埋保護你嘅心臟嘅，佢嗰度咧能夠去到一匙羹啊，就能夠去到1283。咁嚟講，你要食到咁高嘅呢個咁好嘅呢個 EPA 咧，你魚油嚟講，分鐘要食8粒、9粒、10粒 ，depend 你咩 level， 因為普通 level 都係要食8、90粒，甚至乎佢食得咁多，你都吸收唔到。OK， 咁呢個 DHA 佢本身咧去到683，DHA 本身係保護你嘅大腦，同埋保護你嘅神經線，同埋你嘅眼，同埋全身嘅皮膚嘅。OK。除此之外咧，佢仲有加埋呢個橄欖油。呢橄欖油佢係來自呢個叫做西班牙嘅。咁啊，橄欖油入邊咧有加多個叫 Omega 9，有聽過冇聽過咧？所以入邊已經有埋 Omega 9，佢成分去到3000嘅 mg 咁高。咁啊 Omega 9咧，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保護你全身嘅心血管。OK， 所以有佢特別嘅功效。咁除此之外咧，佢入邊有一個叫做橄欖嘅呢個多酚咧，佢係特別有抗發炎同埋抗氧化同埋保護魚油嘅嗰個 Omega 3就係呢個成分啦。除此之外咧，Omega 所以嗰個維他命 E 都有喺埋入邊。咁嚟講仲有 D3 啦 ，D3 就係陽光啦，佢會俾我哋提高我哋嘅免疫力啦。咁除此之外，你飲落去咧，佢飲乜嘅？佢一樽啊，好簡單，你一樽你倒開嚟，倒嚟呢處就咁樣飲啦。OK， 咁係根據你嘅體重幾多就飲幾多，係咁簡單啫。通常一樽咧，有啲人可以飲1個月半，有啲人可以飲1個月零10日，有啲可以通常飲1個月啦。通常飲1個月啦。咁如果有啲好輕嘅人嚟講咧，分鐘可以飲2個月。OK，so 係好划算啊！我哋講好經濟咯，唔會貴。咁樣咪你出嘅價錢咧係賣到200溝去到210嘅啫。depend 你愛每個月去訂購就會平啲。如果你一次過買咧就係210溝一樽啦。OK， 咁嚟講咧，佢呢個咧就係佢齋嘅，即係講佢齋佢本身咧，佢用一種全世界只有呢種植物係最高嘅 Omega 3嘅啫。佢呢個咧就叫做海草啦，叫做 algae 啦。做咩我哋魚有 Omega 3咧？點解咧？因為我哋嘅魚細魚就係食開呢啲海草。
就係大魚就食細魚啦，就係因為呢種海草喺海入邊咧，佢哋好多omega 3，OK， 所以講你響出邊食嗰啲咩其他嗰啲咩稍微嘅嗰啲咩沙叉 ECOI 或者係嗰啲乜嘢叉絲嗰啲 omega 3嗰啲係唔夠，因為嗰種係 LA 嘅啫，佢入邊冇 DHA， 佢 LA 轉換過去 omega 3嘅 DHA 即係補腦同埋補血管嗰個啦，淨係得個3%先。係好少，你肯定唔夠嘅呢樣嘢 ，OK？ 所以講我哋呢個呢個用齋嚟做嘅，因為 vegetarian 嘅咧係適合嗰啲食齋嘅人啦。所以如果你係本身食齋嘅咧，就用呢一個咯。呢個本身飲上嚟都係有 orange 嘅，佢係100%嘅成分都係齋做嘅。咁入邊咧，佢仲會加多個叫阿 Alpha 嘅 oil 喺入邊有 omega 3其他嘅成分同埋 omega 9啦，亦都係一個好 powerful 嘅成分。如果你識嘅話，嗱圖響上面你自己去慢慢睇，你研究下，哇，做咩咁高嘅成分EPA、DHA、EPA 都有，仲有 omega 9仲有呢個 D3， 哇，佢嘅功能性飲落去仲有呢個檸檬或者係橙嘅味，所以你完全係冇嗰種即係有清新嘅味啦，容易飲啦。OK， 咁嚟講，佢呢個公司咧本身有晒所有嘅呢個我哋叫做certificate 啊，比如講下拉啦、GMP 啦，即係Good Manufacturing 嘅工廠啦，仲有佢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嘢啦，甚至乎我同你講Olympic嘅人都可以食。你知道呢個公司Casino我睇有成好多位Olympic嗰啲選手啊，啲拎冠軍嘅第2、第3名嗰啲全部都幫佢打招牌。有機會我俾你睇睇，即係做佢代言人啊，大佬做代言人，你真係諗住咁容易嘅咩？係咪先？如果佢唔係一個好嘅產品，冇 proven 冇嘥人係唔會做㗎。所以佢哋嗰啲運動員都知道，我哋嘅身體好需要omega，有時搞嗰啲好劇烈運動嘅人全部都做佢代言人，有證據嘅，全部有 proof 嘅，好緊要多過嗰啲舉鐵好勁嗰啲嗰啲咩 kickboxing 嗰啲仲有嗰啲係做啲好極限運動嗰啲。Olympic 好多選手都係食呢個牌子嘅 Casino Balance Oil，OK？So 另一樣嘢咧，呢個 omega 3咧係佢獨特嘅地方啦，睇下，從我哋6個月大，即係 BB 細細嘅 BB 啱生出嚟1個月、2個月、3個月佢飲佢媽媽嘅奶水㗎嘛，奶㗎嘛，你知道奶入邊最多係咩冇？係油，你知係咩油冇？係 omega 3，所以呢個咧係好重要。所以 BB 仔點解會飲奶水入邊有 omega 3咧？原因就係咁處啦。所以我哋發育從我哋細路仔到年輕人，到中年，到uncle到老咧，都係好需要 omega 3嘅。所以呢個咧係簡單嚟講係1歲到100歲都需要嘅一個產品。你一定要嘅呢個好油。如果你身體唔夠好油咧，就會好多問題噶啦。OK， 所以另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就係講到點解 omega 3咁重要啦。除咗係腦部發育，你嘅心同埋血管嘅問題，同埋你免疫能力好唔好，同埋關乎到你眼睇嘢正唔正常，你嘅牙嘅健康，同埋你嘅一啲陀緊 BB 嘅或者係啱啱出世 BB 嘅母親，佢哋係好多向呢個中心係賣緊呢個 Casino 嘅 omega 3俾佢哋嘅，所以幾咁重要，亦都係幾咁安全呢個嘢。OK， 除此之外咧，呢個咧 omega 3能夠影響你嘅骨嘅問題啦，骨啦，仲有幫助你身體抗衰老啦，仲有你嘅血壓水平啦，能夠俾個血壓水平低啲、靚啲。我一個朋友就係咁樣食咗呢個 Casino 魚油咧，佢嘅嗰個血壓高、膽固醇嘅藥丸都唔使食，哇！我睇到都神奇，咁勁嘅呢個魚油，真係唔係一般嘅普通嘅 omega 3，真係叫 super active omega 3。咁嚟講咧，佢入邊仲能夠將你嘅細胞分裂好正常咁樣去複製，呢個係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啦。咁除咗樣嘢就係你嘅血嘅甘油、三酸甘油會跌翻落去，變一個正常嘅水平啦。咁除此之外咧，嗰啲即係講餵緊奶嘅母親咧，都係好需要嘅。因為佢要做好多 omega 3嘅奶水俾佢嘅 BB 食嘛，所以自己都要食足夠嘅油啦。如果唔夠油咧，分鐘嗰個母親咧，佢都會會有一種憂鬱症啊，產後憂鬱症係好陰功啊。佢唔想啊，但係佢腦唔夠呢個油，好多油俾晒，靚油俾晒喺佢嘅 BB 咗，佢唔知。所以產後憂鬱症咧，預防咧一定要食一個 Casino嘅 Balance Oil。咁除咗呢個，仲有保護你嘅細胞免受氧化，即係保護你嘅細胞啦，唔可以俾佢壞啦。咁除咗呢樣，佢能夠幫你嘅鐵同埋其他嘅營養正常咁吸收，仲有你嘅血嘅鐵質水平響個啱嘅水平，仲有你肌肉好啦，減低你嘅膽固醇等等，簡直你全身都需要啊！好重要嘅一樣嘢，你要做好嘅膽固醇都要靠好嘅油，好嘅荷爾蒙都要靠好嘅油。我哋全身幾多荷溫 ？OK， 所以嚟講咧嗱。有啲人佢唔信嘛，佢一 test 話，哇！原來我身體佢驗開呢個 balance test，佢身體先知道，哇！原來係嚴重唔夠 omega 3啊！比如講50:1，而係嚴重唔夠 omega 3，你咪食咯。總之每一日你就餐後 ，OK， 你飲
你飲，比如有啲人佢飲10ml，有啲人9ml 啫。咁你餐後過後你飲就夠啦。咁佢能夠保證咧，喺120日咧，你嘅 Omega 3咧係去到好足夠嘅，喺你嘅身體係俾你嘅身體咧抗發炎、抗衰老同埋抗氧化嘅細胞，全部都係科技 science 可以驗出嚟嘅。OK， 咁嚟講嗱，呢個就係呢兩種油嘅分別啦。所以講我俾你知道啦。咁樣我哋有一個叫做魚，即係講 balance oil 啦，另外一個係齋嘅咯。咁好簡單啫。咁如果係魚油嚟講咧，你每個月你有訂購一罐啊，佢即係嘅錢係馬幣係202.5 ，OK， 202啊。咁嚟講你連續訂咧，佢每個月都有俾多少鐳響你戶口嘅。咁一年過後咧，佢仲會送一支呢個魚油俾你食，好公平嘛，啱啱仲送俾你。咁同時間，如果你食得好啊，你自己唔錯喎，食到你介紹人，你只需要介紹4個人啦。比如講 Mr. A、Mr. B、Mr. C、Mr. D 啊，4個人食啫，佢就做咁樣嘅 subscription 啦，你自己嗰罐免費。時時咯，請你飲，每個月請你飲一罐，係咪好簡單？好，都係好 simple 嘅 blend， 嘢唔貴，俾你睇到功效，仲可以測量到你身體夠唔夠呢個Omega 3，仲可以測量，全部都有晒 proven 科學 ，OK？ 所以嚟講，佢就係咁簡單啦。呢個生意即係你同人哋分享啊，呢個健康啊，所以本身公司咧主要都係呢個魚油係頂呱呱啦，仲有呢個 test， 咁嚟講咧係最重要係佢哋能夠創造一個營養嘅科學。OK， 同埋咧能夠幫助更加多人擁有呢個健康，同埋如果你本身你想揾錢嘅，你都可以嘗試下呢個 part time，OK， 或者 full time，OK， 因為將來嘅世界咧好多 AI 代替噶啦，你永遠唔知道噶。我朋友做 design 做下俾人炒咗，因為點解？已經嗰啲 AI 代替咗佢啊！我好多朋友做嗰啲咩銀行嘅都係一樣，已經係好多係機器代替晒 AI， 所以自己都冇工做。所以咧如果你能夠有一個好嘅產品，食健康，同時間去做呢個生意咧，係 very good 嘅。我覺得，即係講冇人知道，只不過我覺得即係講試一試無妨，仲可以幫到人。產品唔會貴，200嘅產品係 reasonable，all right。所以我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呢個係時事咯。咁如果你有興趣咧，你就過嚟揾我，或者係 call 俾我，我一定會盡量去幫助你。OK，所以我今日分享到，我係 Johnny，專門同你分享 Superfood 嘅 Johnny，拜拜。